我叫做林以慧啦，咁咧我哋個農場就叫運來農場，咁跟住我哋呢個農場負責養嘅雞咧，嗰隻雞個名就叫龍蛇雞。咁其實我都翻嚟接手我媽媽嘅事業，就都差唔多有20幾年啦。咁其實但係我哋個農場咧就真係好歷史悠久嘅，所以你望到呢埲牆咧，其實係上面呢橛就係我媽媽起上去嘅。咁所以嗰陣時都差唔多成50年前。咁其實下邊嘅咧就係前身嘅雞場起出嚟嘅。咁所以數埋其實可能差唔多成100年都有㗎啦。咁咧其實咧，因為我爹哋媽咪嗰個年代咧，佢哋就已經係做雞場嘅。咁跟住我就由細到大就喺雞場大啦。咁慢慢大個咗，我又去咗外國讀書啦。咁就喺2000年頭就因為我媽媽即係生 cancer， 咁我就冇辦法喺外國做緊嘢，我都要翻嚟香港。咁又好唔好彩啦，佢都後尾就走埋啦。咁走埋我都冇辦法，我就要決心翻嚟香港，就接手咗佢個農場。咁亦都當時係個心亦都諗，因為都唔想話賣走咗個農場唔做，係因為其實香港喺嗰段時間就係經歷咗又有禽流感啦，亦都佢哋會用咗好多方法幫我哋農友手嘅。咁就到而家其實都成20幾年，即係淨係我自己接觸呢個行業都。咁就一路做到而家咯。咁嗱，我哋而家點解會有龍蛇雞嘅出現呢？其實因為喺即係自從政府發牌管制我哋雞場之後，亦都佢就想再做一件事，就係做中央屠宰。咁我哋嗰陣時就諗，因為當中央屠宰嘅時候，嗰個市民就唔可以望到隻雞。咁就點樣去分辨到你隻雞係好食嘅雞？我以後都想買翻呢隻雞嚟食呢。咁我哋就諗就要做一個品牌出嚟。咁同埋亦都做到嗰件事，就係嗰隻雞就算劏咗、殺咗之後，雪咗，佢都仲可以有翻新鮮雞嗰種口感同埋嗰種雞味出嚟嘅。咁所以就而家我哋就慢慢去培養咗呢個龍蛇雞出嚟。佢就係唔可以60日就賣㗎。要起碼最少要養90日，甚至乎我哋養到120日嚟賣，咁就係可以保留翻嗰個雞嘅雞味重好多啦，同埋嗰個肉質係會有咬口，嗰種咬口就係好似你食走地雞咁。咁其實咧龍蛇雞咧，我哋都講真用咗差唔多10年時間，慢慢一路咁培到我都差唔多真係推出去市場都，我由01年翻嚟開始試啦，就一路咁樣。其實將佢哋唔同嘅雞嚟配咗種，咁就出咗嚟之後，我哋就會自己去試呢隻雞到底係咪我哋想要嘅雞。咁如果唔係啦，咁我又要等第二批雞大咗，跟住又要再攞佢哋嘅優質嘅地方出嚟，又再大家配合咁。咁其實講真，龍蛇雞夾埋都可能有成6、7個種一齊咗，即係佢哋集合咗 mix 咗變咗混血兒咁啊！咁我哋其實就係睇我哋想譬如個雞唔想要咁肥，咁我哋就唔好攞咁多三黃雞嗰啲種落去，啲麻雞啲種落去，因為嗰啲全部都係一食啲肥膏落去，佢就會係咁生肥膏咁。咁我哋又會攞咗啲野雞嘅種，咁就會令到嗰隻雞嘅肉質係幼細啲，就唔會好似啲外國雞咁纖維又粗咗。咁所以其實搞埋都搞咗成10幾年，我哋都成15、14年先推出到落去個市場度賣呢隻雞咯。養大一隻龍蛇雞呢，我哋當我哋會推出去 market 呢，都差唔多成90日打後先會嘅。咁每一日到底我哋會做啲咩呢？就係5點零鐘我哋就要起身，就要餵啲雞食嘢啦，因為隔咗成晚佢冇食過嘢㗎嘛。咁我哋就要喺個料倉嗰度攞啲料，咁嗰啲料呢，就係我哋自己都精心計過晒營養嘅，咁就會計好晒佢嘅脂肪啦、蛋白質啦、碳水化合物啦，同埋佢嘅營養啦，我哋又會落咗維他命落去啦，同埋啲微量元素嗰啲全部會計好晒，咁就撈勻咗啲飼料，咁就會啲夥計就會幫手去餵啲雞嘅。咁其實呢，講自動化餵雞呢，我哋係即係最早期做嘅添，但係後來我哋而家都放棄咗。點解呢？因為呢，當你發現如果我所有嘢撳個掣就做咗啦，咁你就唔會去望下隻雞而家個身體健康狀況㗎嘛。咁就好多時候有時死晒啲雞都會唔知，即係可能即係個籠裏邊有隻雞係同另外條屍一齊住埋，係你哋都會唔知。咁所以而家我哋都係去返最原始個方法，就係要個同事即係每一日去餵雞。
就睇清楚啲雞嘅健康狀況。哦，可能而家隻雞想作病，咁我哋就會知道，就會即刻拎走嗰隻病嘅雞，就希望佢唔好同其他嘅交叉感染咗咁樣樣咯。咁另外咧，我哋都會喺水裏邊咧就做咗淨化啦，同埋都會俾一啲營養落去俾佢哋咯。因為好多時候，譬如維他命 K 嗰啲要加落去俾佢哋，維他命 C 嗰啲要加落去俾佢哋飲啊咁樣樣。好似以前佢哋好中意，即係舊我媽媽嗰年代啊，即係舊嗰年代，佢哋好中意用好多豬油去養雞嘅。咁佢哋可能一隻雞3斤幾，佔咗有大半斤係豬油嚟嘅。因為嗰個年代佢哋要求就係要好肥嘅雞啊嘛，就唔同而家我哋就唔會再咁樣用豬油，我哋會用豆油啊嗰啲甚至乎有陣時我哋會俾一啲好有營養嘅奶粉俾佢哋食，咁希望就令到隻雞喺營養豐富嘅情況下長大，就會個免疫力高啲，就唔使用咁多藥去救佢哋咯。咁我哋龍蛇雞活雞嘅時候，佢嘅特徵係咩呢？就係你會見到佢嗰個雞冠係比較大啲啦，同埋呢就佢會有一執鬚喺度啦。咁同埋即係我哋自己知道嘅呢，就係嗰個雞個模式係同其他啲麻雞啊、黃雞嗰啲係唔同嘅。不過可能即係你哋唔識就睇唔出咁樣樣啦。咁如果喺食方面，其實我哋龍蛇雞我都話佢其實一隻係混血兒嘅雞啦。咁所以呢，其實佢就嗰個纖維，我哋係攞咗一啲好土雞嘅纖維。所以有時呢，其實有啲客會見到嗰隻雞突然間好似有啲地方係黑色嘅。點解呢？就因為我哋攞咗啲土雞嘅種出嚟。咁佢就會個土雞個種就係個纖維係會好幼細嘅，咁所以我哋咬落去咧就唔會覺得好鞋實實嗰種感覺。因為有時好多時候食雞係嗰啲雞孔又話好鞋實，嗰啲就係因為其實有塊大種喺度，佢個纖維粗就會咁。咁我哋再嚟就係會做到佢個皮下脂肪好低啦。咁呢個都係其實攞咗一個宮廷雞嘅特徵出嚟，咁就令到佢嗰個皮下唔會儲咁多脂肪喺度。咁所以其實就呢隻雞係會食得健康啲，同埋我哋都控制晒佢食嘅嘢係健康啲，咁所以就出嚟嗰隻雞都健康啲啦。因為嗱，你見到我哋咧以前個養雞方法咧就係呢啲由即係初生由佢低溫出嚟啦，就會擺喺地下度養嘅。咁嗰陣時就會地下鋪啲刨片俾佢啊，等佢暖啲嚟咁樣養佢，同埋就會用暖爐咯以前。咁而家咧，我哋又改咗，你見到係離咗地嘅。咁點解咧？因為其實如果你喺地下養咧，同埋用嗰啲刨片鋪咧，始終個地下都係凍，咁會凍親隻雞嘅肚啊，即係佢哋好中意趴喺度噶嘛，咁就會凍親。所以我哋而家改用呢個方法就係離開咗個地，咁同埋唔再用暖爐啦，因為暖爐咧其實都二氧化碳好犀利。咁而家就改晒用呢啲電嚟令到佢暖，咁同埋唔喺地下養咧，佢就唔會咁容易食到啲寄生蟲，就唔會咁容易有生蟲嘅病咯。咁因為咧，佢哋原先喺出初機嘅時候，一出世就已經係30幾度嘅，咁同埋都係一個 BB 仔啦。佢哋而家，所以其實佢哋要嘅溫度係比平常即係平常嘅大隻咗嘅雞係要高好多。咁通常都要去到34至38度咁樣，等佢哋唔好咁容易凍親啦。咁所以咧，你見好多嗰啲加熱嗰啲嘢喺度嘅，咁同埋咧，佢哋就因為佢哋要學識食嘢啊，咁所以我哋就會用呢啲料桶，就擺咗啲料喺度，等佢哋咧就會自己肚餓就會可以即刻行埋去食得到，咁就同埋要學識飲水咯。咁因為佢哋啱啱出世乜都唔識㗎嘛，咁我哋咧就會你見到有啲你睇見到最遠黃色嗰粒。嗰個咧係因為將來佢大隻咗嘅時候，佢就要學識用喺呢啲地方度啄水飲。咁所以佢哋未學識之前咧，我哋都會擺水壺俾佢哋飲住先嘅。咁佢哋知道頸渴，卒之有一日佢就要去嗰度攞水嚟飲咁樣咯。嗱，呢個就係我哋龍蛇雞嘅大雞，咁呢個係雞乸啦。咁佢個特別之處咧，就係你見到佢好似有執鬍鬚咁樣嘅，同埋佢個冠係大，比平時嘅雞係大啲嘅。即係平時呢個咁樣 size 嘅冠係等於人哋嘅雞公咁滯。咁如果我哋雞項都有咁大個，雞公係仲大個啲。咁佢就係我哋培養出嚟嘅品種。咁佢個肉質就會有咬口啲啦，同埋嗰個脂肪就冇平時你哋出邊食三黃雞嗰啲咁多脂肪，咁就會健康啲啦。同埋咧，佢個皮係好薄嘅，咁就可以就算即係健康人士想食埋塊皮都可以食，因為其實佢冇乜皮下脂肪嘅呢隻雞係。咁同埋
咁啊，同埋我哋因為配合埋我哋嘅飼料養落去咧，咁呢隻雞就會係健康啲，佢就冇即係嗰個骨膠原又會高好多，所以煮完之後咧就會見到喺個碟下邊係會成陣交結咗啫喱咁啊，所以食得健康啲，可以同埋有雞味啲咯。咁呢個咧就係龍舍雞嘅雞公咧，所以你見到佢咧個雞冠係比頭先嗰隻再大好多嘅。咁同埋雞公嘅肉質咧係比雞項會再咬口啲，雞項係會腍身啲嘅。其實我養雞嘅知識都係由媽媽嗰度一路咁樣傳落嚟。咁就其實都好彩，就係我媽媽個年代都有一啲夥計，即係同事，佢哋一路幫我媽媽手幾十年。咁跟住然之後就到我接手，佢哋都仲喺度幫手嘅。咁佢哋都有一定嘅專業知識㗎啦，已經係。咁所以好多時候都掉翻轉係佢哋教翻我添。咁但係即係有啲科技上嘅改進，咁我哋大家會商討咁樣一路咁進步嚟，去到而家即係叫做現代化啲嚟養雞，同埋即係嗰啲指標會做得好啲咯，即係冇以前咁樣求其咁樣嚟養雞咁。咁所以就呢10幾年嚟都慢慢將啲雞舍改變晒，而家即係變晒做塊一間屋密封咗。咁第一嘅係其實亦都好多謝呢10幾年漁農署幫手，即係一路將嗰個生物保安提升啊。咁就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又要啲屋全部要有個網，即係成個農場係你如果留意咧，係成個農場係有網包實咗嘅。咁就希望就係啲雀唔好入到嚟啦，咁同埋亦都嗰啲屋而家全部密封晒，門口要有消毒嘢，咁就希望嗰啲細菌唔好咁容易傳到去俾啲雞度咁樣啦。咁就你話其實可唔可以傳承到落去下一代？咁啊我就有啲難啦，因為我自己又冇細路仔，咁但係其實同埋就算而家我哋請人都好難啦，因為後生嗰啲做唔到啲咁辛苦嘅工啊，真係，因為其實養雞真係好辛苦，又要體力勞動，天氣即係打風落雨，人哋要匿埋屋企度，我哋又全部要出晒嚟咁，其實都真係好難嘅，即係養大一隻雞咁，跟住所以你問我如果可唔可以傳承咗落去，咁希望都有人可以入行啦，咁但係其實都有啲難嘅，真係。